今日就嚟睇二龍山天禧嘅一個樓王單位，而且咧佢嘅裝修風格咧都係全新嘅一個原木風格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先睇下陽台一個景觀，呢間咧面積173方，你睇下南向嘅一個陽台景，法式園林啦，小區一個泳池啦都望晒啦，呢個 feel 咧真係特別舒服啊！雖然話今日係一個陰天哦，但係咧佢嘅景觀嘅話都唔會有遮擋嘅。咁再過嚟咧，呢邊係一個我哋嘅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咁都係整咗一排嘅鞋櫃俾你使用嘅。咁再過到嚟咧，呢個餐廳位置有冇見到非常之闊啊？連餐邊櫃嘅話都安排到位俾你，因為業主咧係將我哋呢個陽台咧係擴建出嚟嘅。依家咧佢咧呢個咧可以見到啦，佢整咗一個賭台啊，呢度仲有一個烤箱嘅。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個位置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整嘢啊、整餸嘅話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其實咁樣利用起身咧都係特別 OK 嘅。我哋呢個位置入去咧，仲有一個雜物房係俾你使用嘅哦。咁靚嘅一個裝修係電梯17樓哦，而且景觀嘅話都特別靚嘅。我哋再嚟房間呢邊睇下先，哇！可以見到我哋呢間第一間客房咧，業主咧係擺設啲物品喺度啦。咁望出個景觀同樣啦，都係非常之靚啊！呢間客房可以作為一個書房使用都冇問題嘅。望到成個咁靚嘅一個園林景觀，翻嚟度假嘅話，真係覺得好舒服、好放鬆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，咁我哋呢個洗手間咧，佢就係整到一個乾濕分離嘅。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呢一間咧係一個比較大間嘅一個套間啊，咁咧佢就擺咗床啦，同埋我哋嘅衣櫃嘅話都係安排俾你，而且每間房間嘅話都有贈送一個冷氣俾你嘅，咁到時嘅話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我哋最後咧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先。咁主人房一入嚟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，超大嘅一個洗手間哦。都係有整到乾濕分離嘅，如果後期中意浴缸咧，到時可以自己再買翻個浴缸擺入去嘅。呢邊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咧，大概咧就有20個方啦，同埋呢邊個景觀都係比較靚嘅，都係望到我哋一個泳池景嘅。呢間屋你體驗咗係咪覺得特別舒服啊？咁依家咧，目前咧業主咧佢都係想賣嘅哦。咁佢依家放嘅價錢咧係去到190幾萬嘅。咁南北對流啦，呢個戶型，而且係天禧嘅一個樓王單位嘅，咁靚嘅一個原木風嘅裝修。咁前面有泳池景，後面咧就係我哋嘅別墅景啦。咁如果你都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絡小林帶你現場睇下。咁我公司咧就喺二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。如果你仲想了解二龍山邊個房源嘅話，記得揾我啦。